咗㗎啦，係啦，你可以睇睇。Hello，大家好，午安，大家食飽飯未呢？3點鐘，如果未食應該好肚餓啦，就而家食緊下午茶係咪？我係你哋嘅今日嘅直播主，我叫做 Nini，N-I-N-I， 上邊呢度有我嘅名 N-I-N-I， 記得等陣呢有特別優惠呢就可以打我嘅名 Nini 呢就有95折㗎吓。Hello， 大家可以邀請啲朋友入嚟喎。今日有好多正嘢介紹俾大家啊，又有甜品啦，又有凍肉啦，話有啲健康產品啦，有啲美容產品啊，同埋有啲風扇仔嘅嚇。近排天氣真係焗到阿媽都認唔到啊，成個人都溶晒咁滯啦，係嘛？咁所以咧，大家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今日我哋而家做緊呢個特別嘅直播嚇，可以撳 like、share 嚇，係啦，多多支持我係今日大家嘅主持人 Nini。Hello， 係啦 ，like and share 咗未啊？係啦，大家快啲去 share 俾多啲朋友啦！今日有好多優惠嘢同大家分享啊！希望大家咧同埋身邊啲朋友咧可以分享好嘢俾身邊嘅朋友，係啦。大家鍾唔鍾意食糖水㗎？我都好鍾意食糖水㗎喎，但係平時如果要自己煲嘅話咧，又要浸啲豆啦，係咪？要浸一排先煲腍佢先好味，係嘛？咁都需要時間。咁同埋而夏天咧，天時好熱，大家咧就真係都唔想入廚房啊，係嘛？即係好焗，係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優惠嘅即食甜品俾大家嚇。如果大家係鍾意食甜品嘅 fans 呢啲就好方便，大家拎出街可以買嚇。我係今日大家嘅 G2 直播主，我叫做 Nini 記得打呢個 NINI 喺嗰個優惠碼嗰度，係啦，打咗呢個優惠碼咧就有多95折㗎嚇，咁所以唔好唔記得。咁啊，同埋都要記得啦嚇，撳呢個 QR code 都可以參加我哋呢個 WhatsApp group 嘅。係啦，咁啊，大家今日咧，如果睇到啲嘢，哇，抵到爛啊，即係又平靚正，咁又唔需要出街買，又要拎翻屋企，同埋拎到翻屋企啲嘢又熱辣辣，係咪？都用晒啦，係咪？咁咧就可以用我哋呢個順豐嘅，買夠355蚊咧，就有免費運費送到大家嘅屋企。係嘛？好方便咧，係嘛？尤其是而家天氣熱，真係唔想出街，係嘛？出街仲要買嗰啲凍肉啊、凍嗰啲嘢啊，哇！拎到翻屋企都成個鐘啦，嗬！啲嘢都溶晒咁滯啦，所以可以揀我哋呢個 G2 直播間買你中意食嘅產品，跟住咧就送到你屋企啦，方便簡單，係嘛？就唔使又要拎重嘢啦，又要盛翻汗啦。係嘛？買夠350蚊已經可以㗎啦，所以好簡單方便嚇。好，今日咧介紹啲正嘢俾大家先，睇下大家鍾意食啲乜嘢。大家鍾唔鍾意食啲睇下先，有乜嘢正嘢介紹先。嗱，大家平時有冇食開啲保健品㗎？大家如果平時都比較多出街食飯嗬，咁啲嘢比較肥膩啦，同埋
又未必咁新鮮嘅，咁都大家都需要補充啲營養版嘅嚇。咁我哋 G2 呢個平台咧都有啲特別嘅今日介紹俾大家睇下係咩咧？係啦。所以我哋呢度咧，哇好多正嘅。嗱，今日介紹俾大家就係呢個 B 集嘅，係啦，呢個品牌係 DHC B 集，大家睇唔睇到啊？咪少少反光啊，係啦，呢個 DHC 牌子嘅，係啦，複合維生素 B。呢度有120粒個嚇，係啦，咁可以食夠60日嘅份量啦。咁原價係31蚊嘅，而家直播就做25蚊，但係咧，如果大家記得打我呢個 Nini coupon 個位嚇，就又有多5折嘅，咁就變咗25蚊呢包嘢。咁佢呢個嘢有咩好處咧？嗱，其實呢個產品咧係補充人體，係啦，冇自己身體咧係製造唔到㗎嚇，咁所以要另外食去補充嘅。咁大家如果唔中意食菜嗰啲健康嘢嘅話咧，就可以買呢啲簡單方便啦，帶出街返工係嘛，喺日日出街食都啪一粒就可以㗎啦。每日咧建議就係早晚各一粒啦，係嘛？食飽嘢飲少少溫水，係啦，食一粒就最好㗎啦。咁記得喎，大家如果食咗咧就唔好飲啲濃茶啦，或者咖啡或者酒精咁費事令到呢個B 集咧食咗咧都吸收唔到仲要排咗出去，所以等於冇食，係咪？所以大家係啦，記得如果食呢啲營養品咧，如果你要飲咖啡或者濃茶或者酒精咧，最好就隔2個鐘啦，起碼 OK。咁呢個咧有啲咩好咧？就係補充人體嘅，唔可以自己身體製造唔到呢個水溶性嘅維他命，係啦。咁會幫助咧氨基酸啦等代謝個需要嘅成分嚟嘅，咁身體做唔到啦，咁你都一定要補充一係食啲好嘅食物啦，或者食啲補充劑啦。咁呢個B 集有啲咩好處咧？咁大家都知個個返工都係好大壓力啦，或者老闆做嘢都大家都好大壓力，係咪？咁如果係嘅話咧，食呢個 B 集咧可以幫減壓嘅 ，OK。咁同埋你嗰個肌膚咧補充營養啦，同埋可以增強體力嘅。咁有啲咩人士可以比較適合咧？就係呢個飲食唔均勻啲人啦，係嘛？你又唔中意食菜唔中意食生果唔中意食健康嘢嗰啲，呢啲都係啱你啦。咁你或者你捱夜咁同埋你體力啦比較弱啲，係嘛？咁你要補充多啲，咁可以揀呢個牌子。咁其實都好抵嘅嚇。呢度 total 120粒120粒食足2個月，差唔多2個月啦，係嘛？你早晚一粒咁樣，咁所以係好好嘅嚇。咁呢個 B 集有 B1 啦 ，B1 佢係有40 mg 嘅，係啦，有 B2 咧就30 mg 啦。咁有其他維他命 B6 係30 mg 嘅，維他命 B12就係啦都有嘅嚇。咁維他命 B3 啦、B5 啦、B7 啦葉酸等等嘅嚇。咁可以介紹大家。建議大家如果需要補充B 集嘅時候，咁呢度已經有齊咁多款嘅，簡單容易方便，係嘛？
咁都好抵喎，係咪減咗折咗，打埋我個名 Nini 嚇，仲要折啊，變咗25蚊一包，25蚊食2個月嚇，好抵啦。咁大家可以試一試嗬。Hello， 大家好！如果啱啱入嚟嘅朋友咧，我介紹下我自己，我叫做 Nini 啦 ，Nini 係啦。咁大家如果今日介紹啲產品咧，大家係啱嘅嚇，可以揀選嚇，有甜品啊，有凍肉啦，有護膚品啊，營養品啊，係好多嘢介紹俾大家今日大家可以都係scan 個 WhatsApp 群啦，可以加入個群啦，咁有特別嘅優惠咧，大家都可以即時咧收到呢個優惠嘅。咁大家如果今日有興趣又揀到大家喜歡嘅產品，買夠350蚊嘅話咧，就可以免費送貨到大家嘅屋企噶啦，係咪好方便咧？簡單又方便，係咪？尤其是而家天氣熱啊，又落雨又熱都唔係好想出街咁滯啦，係嘛？出去無啦啦天氣好熱，跟住又好大雨喎，係嘛？咁都唔想拎住咁多嘢周圍走，係嘛？如果你買啲凍肉嘅時候，哇，成身汗又重，啲嘢又驚溶，係嘛？拎到返屋企都個幾鐘啦，有時嚇。咁所以即係啲凍嘢咧，就盡量就唔好又溶咗佢，跟住又要擺喺雪櫃，又要要好快食咗佢。咁所以建議大家今日如果啱嘅話，都可以揀選我哋 G2 呢個平台直播間嘅產品啦，買咗可以買夠350蚊就可以直接送到大家嘅屋企噶啦。好，今日頭先都有介紹咗啦，係嘛？我哋呢個補充品B 集 ，OK。今日咧，我再介紹第2個產品俾大家。好，我哋呢個第2個產品係啲咩咧？睇下先，就係護膚品喎，我睇下呢個。咁呢個係啲乜嘢咧？就係我哋呢個 Olay 7合1多元素修復套裝。咁原價係108蚊嘅。咁直播間咧，我哋係78蚊。而家咧係啦，我哋呢個 G2 係賣緊78蚊。係，大家可以嘗試。你唔好睇呢度，呢度係有2支嘅，有2支嘅 ，OK。可以拎出嚟係嘛？未開嘅喎，開咗OK 嗱，入邊有2支嘅，好，睇唔睇到？一個係day cream 啦，即係日頭用嘅；一個係 night cream 就係夜晚用嘅嚇。2支都係一個50 gram 啦，50 gram 嘅。OK， 咁呢個有啲咩作用咧？點解要分開咧？早同埋晚咧，咁有唔同嗰個效果嘅。咁我哋睇睇有咩分別先嗬。咁佢有咩用處咧？係嘛？咁佢可以呢個日霜同埋晚霜咧，可以對抗七大肌膚嘅問題啊！七大肌膚有啲咩問題咧？譬如話嗰個皮膚啦，係嘛？有啲人有甩突啦，或者嗰個紋比較粗嘅，咁呢個可以幫佢好啲啦，改善乾燥。有冇啲人譬如話搽極 cream 都好乾㗎？
搽完即刻又好乾係嘛？嗰塊面咧皮膚係比較乾燥啲，咁啊呢個咧都係可以保濕嘅。咁啊同埋可以有啲皮膚比較亞麻色嘅，咁啊搽咗呢個係等佢光澤啲啦。係啦，同埋個膚色有啲人係咁均勻，有時有啲斑啊，有啲深色啊，有啲淺色咁樣，咁啊搽咗落去，可能嗰個面色會比較均勻啲啦，係嘛？咁啊，譬如話有啲人嘅毛孔比較粗嘅話，都可以幫你個毛孔啦，收細啲啦，同埋如果有啲斑嘅話，咁可以啲斑咧用咗就會慢慢冇咁深色啊，嗬。咁啊，同埋會緊緻啦，你知年紀大咗會地心吸力嘅話，會係嘛，會比較鬆弛係嘛，咁樣搽咗呢啲咧，可以起碼緊啲啦個皮膚，咁冇咁容易令到地心吸力咧，令咗個面揼咗落去係嘛，咁啊，呢個就係佢有7種唔同嗰個效果啦。嗱，點樣使用咧？早晚啦，洗咗面就可以用啦，係嘛？用適量啦，擠一擠，咁啊搽喺自己嘅面部啦。咁啊好多時咧，淨係搽面喎，但係有啲人又冇搽頸喎，咁啊效果會點啊？個面咧就好靚，但係個頸咧，哇好多紋啊，好稠啊！咁啊有啲人一望就知道你估到你嘅年紀啦，係嘛？所以大家記得唔係淨係搽個面嘅，咁啊搽埋個頸啊，咁面同埋頸個皮膚都係同一個質地嚇，咁咧就冇咁容易俾人估到你幾多歲啦，係咪嚇？咁所以咧，咁啊可以輕輕咁樣去按摩落去啦嚇，咁啊等佢自己慢慢吸收啦，係最好嘅。好，咁啊呢個咧係今日呢個叫做 Olay 牌子啦，咁啊一盒入邊。原價係108蚊，而家喺我哋呢個 G2 平台咧，我哋賣78蚊，78蚊係2支嘢，一個日一個夜晚嘅，咁就可以有呢個7種唔同個修復元素喺度啦，係嘛？嗱，每支都係50 gram 嘅，50 gram嘅，咁呢度加埋都係100 gram 咯。所以大家可以試下，係嘛？如果大家皮膚比較乾嘅，有啲斑啊，或者個毛孔比較粗啊，比較凹凸啊，咁啊可以試下呢個款式嘅護膚板啦，嚇。好啦，咁我哋今日仲有冇啲新朋友入嚟咧？如果有新朋友入嚟 ，Hello， 你好，我係今日大家嘅 G2 直播間嘅主持人，我叫做 Nini，N-I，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G2 平台嚇，咁記得大家要scan 一 scan 呢個 WhatsApp 群啊，可以入咗我哋啲群咧，下次我哋有啲咩特別優惠嘅話，可以大家即刻收到最優惠嘅promotion 啦，係嘛？咁同埋大家如果呢個天氣好熱嘅時候，又打風又落雨又熱甩甩，唔想出街買嘢嘅時候，最簡單就係撳入我哋條 link 啦，係嘛？揀你想買嘅嘢嚇，揀夠350蚊嘅時候，我哋就有咩免運費到自己嘅屋企啊嚇，到自己嘅屋企免運費到自己屋企。即刻送上門免費，唔需要另外加運輸費嘅，所以係咪好抵咧嚇？又唔需身水身汗係嘛？同埋呢個天氣入邊咁樣去搬抬係真係好辛苦㗎。好，頭先咧我都介紹咗我哋嗰個保健品啦，同埋護膚品啊。咁另外啦，我哋再介紹大家有冇做呢個敷 mask 呢個習慣㗎？係冇錯啦，但係咧跟住咧，我哋記得咧要輸入嗰個優惠碼啦。喺我哋 G2 直播間裏邊咧，滿咗350蚊，我哋就會免運費嘅。同埋啦，記得啦，今日咧主播係 Nini， 大家記住喺埋單嘅時候咧，記得輸入翻 Nini 嗰個優惠碼咧，就會有翻個95折。另外見唔見到我哋下邊咧有個 QR code 嗰個係咩嚟嘅咧？嗰個就係我哋嘅 WhatsApp 群組啦。只要你加入我哋個群組裏邊咧，我哋
哋都會有個優惠碼咧送翻俾大家嘅。到時候你買嘢嘅時候咧，亦都係會有折扣嘅優惠㗎。所以咧記住啦，記住關注我哋嘅 Facebook 啦，唔好錯過我哋嘅直播。我哋每一日咧會有朝早嘅時間啦，同埋下晝嘅時間嘅。係啦，咁啊交翻俾 Lily 繼續去講嘅產品啦。Hello， 多謝阿 Jamie 嘅介紹啦，係嘛？好，咁啊再介紹我哋呢個產品喎，面膜嚇，呢個叫做肌美精呢個3D 面膜啊，係4片裝嘅美白。有咩作用啊？原價49蚊嘅。而家咧，我哋做緊直播係31蚊，係啦。咁啊，呢度入邊咧係有4片嘅，睇唔睇到？係有4片嘅。我哋睇睇先，係嘛？嗱，一包係咁嘅，一包係咁嘅款，係咪到？係啦，有4包。咁啊，大家去旅行嘅話咧，可以袋住啦，係嘛？夜晚瞓覺啊，可以敷啊靚靚 mask。第二日咧，可以打卡嘅時候咧，可以影啲靚靚相啊，係嘛？係啦，我哋 G2 優惠。記得要打 Nini 呢個嚇，咁我哋有呢個優惠。咁啊呢度入邊有4片裝嘅，咁呢個係 3D 立體係點啊 3D 立體咧？就平時敷 mask 係咪敷咗上去，仲有啲地方咧要特別撳落去係嘛？唔係咁貼係嘛？敷唔到啊！咁啊 3D 立體。有咩作用咧？就係比較貼啲啦，貼我哋嘅皮膚啦，係嘛？咁啊，等到我哋個皮膚容易吸收咗個營養喺皮膚度啦，冇咁乾啦，係嘛？尤其是呢排個天氣係比較熱嗬嚇，同埋太陽比較猛嘅時候，咁啊大家可以敷住啦，同埋個鼻哥呢度個兩邊位咧，佢就會好貼啲嘅，係嘛？貼得服啲啦，柔軟啲啦，咁就嗰啲精華咧就比較容易吸收入自己嘅皮膚啦，係嘛？入邊咧每包啦嚇都有30 ml 嘅精華液嚟嘅，好。咁啊，呢啲精華液有啲咩作用咧？會令到我哋嘅皮膚啦，會恢復彈力啊，係咪？好似大家年紀大咗，好似冇乜彈力，會就比較皺皮啲，係嘛？唔好咁緊緻嗬。咁所以咧，敷一敷，耐不耐敷一敷咧嚇，最好就每晚敷一敷啦。但係大家如果冇咁勤力嘅話咧，都係一個星期敷4次。都已經好過冇啦，係嘛？咁啊敷多咗，咁啊皮膚吸收咗啦，咁嗰個彈性咧就會好啲噶啦嚇。咁啊個皮膚咧就會比較光澤啲啦，唔會好似平時人哋見到哇灰黑掹咁樣，係嘛？咁啊呢度咧有啲乜嘢咧，就會有呢個膠原蛋白配方喺入邊嘅，係嘛？會有效抗皺紋嘅 ，OK， 咁啊，仲埋會有豐富嘅彈力啦，同埋光澤透明肌啦，係嘛？會幫到我哋嘅皮膚嚇，咁啊會比較白淨啲啦，多啲水分啦，係嘛？高滲透力嘅，同埋係咪？咁啊令到我哋嘅皮膚，比較有啲人嘅皮膚真係好乾啊，搽極都好似沙子咁樣係嘛？咁啊，大家建議可以試下我哋呢個牌子嘅面膜啦，一盒入邊有4包，係拎起去旅行啦，敷完第二日打卡都好正噶嚇，影咗相出嚟咧都靚啲係咪？皮膚又有緊緻啦，又白淨啦，係嘛？又光滑啦，可以試一試。係咪？咁啊，同埋尤其是啲鼻哥位啊，同埋啲眼袋位啦。咁因為佢 3D 嗰個3D 嗰個帽啦，咁啊比較貼身啲啦，係嘛？貼身啲嘅話，咁你個皮膚接觸就會比較好啲嚇。
比較好啲嘅話，咁就容易吸收啲咯。係啦。咁啊，記得大家敷嘅時候係嘛，敷額頭啦，咁樣敷鼻哥兩邊呢個位啦，眼袋呢個位啦，尤其是啲紋魚尾紋呢啲位啦，係嘛，都要記得要敷好啲，咁咧就可以係啦。同埋啲嘴巴呢啲角位啦，係嘛？我以前有一個老師，佢可能以前好中意嘟佢好似魚嘴咁樣嘟嘟嘟，所以咧佢呢個位咧，哇啲皺紋咧好犀利，好犀利，所以大家咧唔好啜太多啦。咁埋咧呢度啲皺紋咧就會好犀利㗎，知唔知啊？咁所以但係咧用呢個face mask 嘅話咧，大家記得呢啲眼個位啦，係嘛？呢啲會比較多皺紋嘅地方啦，鼻哥呢邊兩邊個位啦，係嘛？口唇呢啲啦，係嘛？所以要笑多啲，係咪？唔好篤佢嘅嘴啊，係嘛？會影響好多皺紋嘅。咁大家可以做下啲面部運動，係嘛？同埋敷下啲咁就嗰個皮膚會嗰個色素咧就會均勻啲啦，係嘛？如果咪係加埋會敷完之後就搽我哋呢個夜晚嘅 cream 啦，夜晚呢個 cream 一齊用，係啦。咁你敷完大概5至15分鐘之後啦，係嘛？咁佢如果你皮膚比較乾嘅話，你可能可以敷耐少少，可以敷到大概20分鐘啦。建議每個星期可以用1至2次啦，係嘛？咁大家敷咗嘅話咧，咁但係記得喎，你敷完通常你就點啊？攤喺張床度啊，就唔好瞓着覺咯。如果唔係乾真揦埋面仲臭嚇。記得20分鐘係啦，跟住之後就可以搣咗佢噶啦，好唔好啊？好。Hello， 大家好，有冇啲新朋友啊？今日我哋有冇啲新朋友啊？係啦，如果你今日咧啱啱到我哋呢個 G2 直播間嘅話咧，係啦，歡迎你，我係你哋嘅直播主，我叫做 Nini Nini，係啦，記得大家咧可以喺我哋呢個 G2 平台呢度咧，揀你中意嘅嘢啦，咁揀咗記得要打我呢個名 NINI 咧，喺嗰個優惠碼度個 coupon 位打 NINI， 咁就有呢個95折嘅優惠啦，係嘛？咁記得都咪可以 scan 呢個微信呢個WhatsApp 呢個 QR code。撳呢個 QR code 入去呢個群啦，咁可以收到最新嘅優惠啦。有啲乜嘢特別優惠咧，我哋就會入 send 俾大家喺個群度噶。咁同埋今日咧，如果大家喺我哋嘅直播間係對我哋所有嘅產品好有興趣嘅，如果買夠350蚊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免費運送去到大家嘅屋企嘅門口啦，係咪好方便簡單啊？係嘛？咁尤其是呢個天氣，哇，好熱，同埋一時落大雨，一時好曬，係嘛？咁所以簡單。如果大家唔想出街買嘢嘅時候，又要拎好重，又要成身汗，係嘛？好辛苦。咁咧就不妨得閒就係攞個手機出嚟碌去我哋嘅 G2 呢個平台。直播間係揀大家中意嘅產品啦，係啦，咁大家中意食嘅、用嘅、搽嘅，乜都有啦。而家我哋嘅平台越嚟越多嘢，越嚟越豐富啊，係啦，咁所以可以揀大家中意嘅產品 ，OK，咁頭先我都有介紹咗，我哋有啲supplement 啦，係嘛？我哋有呢個 B 集，係啦，我哋有呢個 B 集。係啦，好
好方便㗎嚇，呢個都可以食2個月啦，60日嚇，早晚啊，每次1粒嚇，補充大家嘅 B 集。大家如果唔中意食嗰啲菜㗎或者生果嗰啲，都可以整1粒啦，係嘛？啊，可以幫助減壓㗎。如果大家係壓力比較大啦，有夜瞓啦，咁啊，頭先都有介紹我哋呢個 face mask， 係啦，呢個 face mask 一盒入邊有4片嘅，係啦，一盒入邊有4片，係啦。咁啊，建議1個星期可以用1至2次啦。咁或者去旅行嘅時候，夜晚敷完靚靚，哇，個皮膚又潤滑，又好多水分，又緊緻。咁啊，第2日打卡影相都靚啲，係嘛？咁啊，同埋大家都可以建議大家用下我哋呢個日 cream 同埋晚 cream 嘅。呢個 Olay 牌子50g，咁啊有分嘅 ，OK， 早晚唔同款，可以有七個大功能啦，係嘛？係啦，咁啊皮膚如果係甩突嘅，都可以幫助啦。幫助如果你嘅毛孔比較粗嘅，都可以幫你幼滑啲啦。平滑啲啦，光澤啲啦，同埋比較乾嘅時候都可以補充水分嘅，令到你嘅皮膚平個色素啦均勻啲、靚啲嚇。好，今日我哋再睇下，繼續我哋仲有啲咩好介紹俾大家嚇。好。我哋下一個產品係啲咩咧？我哋睇睇先。係啦，大家有冇scan 過 WhatsApp QR code 啊？如果未嘅話，大家可以 scan 一 scan 啦。入咗群咧，就如果我哋有啲最新嘅消息，大家都可以即刻收到我哋最新嘅優惠嘅好，大家而家夏天夏天咧會點啊？哇，好熱啦！大家會唔會着好 sexy 啲衫出街啦？係嘛？即係尤其是夏天，話又天氣熱嘅話，大家都唔想突個肚腩出嚟係嘛？咁我哋有呢個叫做咩呢個正第一番嘅切地365減磅丸係減磅丸啊！有幾多啊？有40粒嘅。嗱，出邊賣咧係149蚊嘅，而家我哋直播間啦，直播間係139嘅，係啦。咁如果打埋我 coupon Lily 仲有95折嘅，就129蚊嚇。咁咧大家係不妨試下，如果大家着啲sexy啲衫啦，唔想個肚腩或者啲一嚿二嚿，即係搞唔掂係嘛？咁可以試下呢個。咁佢係有啲乜嘢咧？佢係呢個黃帶蟹提取物係嘛？佢2粒咧就可以吸收2114卡路里嘅 ，OK。同埋咧，佢有10種熱控消脂成分，係啦，包括有烏龍茶葉啦，有洛桑素黑松根莖啦，係啦，同埋白四季豆果實嘅，係啦，有5層龍葉啦。番石榴葉啦、綠茶啦、生薑嘅、人參同埋日本花椒
係啦，咁呢啲咧就會令到嗰個減磅個效果更加好嘅嚇。咁佢專利嗰個註冊成分係咩咧？就係 Absolbito Plus 係啦，科學個證實啦，咁可以信賴。結合其他7種熱控啦、消脂等減磅嗰個成分啦，係嘛？咁呢個咧就係佢2星期後就會見效啦。2星期後就會見效。嗱，4星期咧體重減少，你估下幾多？估下幾多？係啦，係6.4 kg 嘅，係啦嚇。咁佢呢個係最強吸脂，係啦，每克可吸大概783克油。咁大家知道，大家出街食嘢係咪？哇！尤其是食嗰啲咩麻辣火鍋啲，係咪？哇！有一陣油喺度啊，係嘛？咁呢個咧，如果大家未食之前可以先食每日食2粒。每日食2粒係嘛？係要餐前喎餐前跟住飲啲溫水啦係嘛？咁日常咧就午餐啦或者晚餐要早30分鐘前啦就食咗佢先啦。1粒已經可以達到最好嘅效果㗎啦。係啦。咁首月建議啦，午餐晚餐啦就前30分鐘食啦，2粒以達到最佳嘅效果啦，係咪？咁就係啦，餐前食記得，咁先可以之後你食啲咩麻辣火鍋啲佢都可以幫你吸咗啲油唔係你身體吸呢個吸幫你吸咗，咁你自己身體就唔使吸咁多嗰啲唔好嘅油，係咪？咁就唔需要減得咁辛苦。咁如果你真係試咗好多方法都搞唔掂嘅，咁都不妨可以試下啦。如果你真係想減肥嘅，我可以試下我哋呢個大黃蟹提取物咁佢係高強吸油嘅，所以你要飯前食，半個鐘前食定，係咪？同埋係啦，你要唔想有咁多一日有咁多卡路里吸取嘅，咁你就要首先午餐啦、晚餐啦，半個鐘前食定先，係啦，1粒或者2粒啦。咁睇返你個情況啦，你個需求啦，咁咧佢就吸脂咧係可以吸到783克油嘅，係啦。咁同埋佢呢個如果係4個星期，佢可以減體重咧，咁樣大概6.4 kg 嘅，咁大概可以吸走2114卡路里嘅，等於幾多咧？等於8個漢堡包個卡路里。咁大家如果即係食咗呢個咧，就可以幫你吸咗8個漢堡包個卡路里啦。咁所以今個夏天，如果大家想着靚靚衫出街，唔想有啲多餘啲脂肪突出嚟嘅話咧，又影啲靚靚相嘅話，咁可以不妨試下我哋呢個正大一番嘅 cheat day 365減磅丸啦。呢度入邊有40粒嘅，係嘛？40粒。咁打我呢個 NINI 咧喺嗰個優惠碼度，仲有95折。今次95折咧就係129蚊嘅。係嘛？咁可以不妨試下啦。
好，咁咧今日咧，大家如果啱啱入嚟嘅，我係你哋嘅大家嘅直播主，我叫做 Nini Ni，係OK 好嗱，今日咧大好啊好，今日咧好。大家可以scan 個 QR code 啦，係啦 ，scan 個 QR code 入嚟呢度啦。咁大家如果係入咗我哋呢個群咧，第一時間咧就可以收到我哋最新嘅優惠啦，係嘛？最 update 嘅有啲着數嘢，大家即刻可以收到咁，咁咪可以 scan 我哋嘅 QR code 啦。我係大家嘅 G2 直播間嘅KOL， 我叫做 Nini Nini。咁啊，大家如果揀咗你哋中意嘅食物或者用品嘅時候，喺個 coupon 個位度可以打 Nini 咧，仲有多95折嘅，好嘛？咁啊，而家天氣熱，可以揀夠350蚊嘅時候就免運費送上大家嘅屋企，係咪好正咧？又唔使拎，又唔使曬，又唔使要擔遮，係嘛？而家天氣真係好熱，一係落好大雨，一係好熱，咁啊，簡單350蚊就即刻送貨到你嘅屋企啦，唔使咁辛苦。好，咁頭先都有分享俾大家好多產品啦。咁啊，大家如果係啱啱入嚟嘅，我仲有好多產品未介紹到俾大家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有介紹咗其他啲產品啦。而家我繼續再介紹俾大家啦嚇。咁啊係啲乜嘢咧？就係呢個細胞修復抗衰老面膜喎，係嘛？睇下先，係啦，頭先我都有介紹另外個款啦，而家我介紹呢個 HTC 幹細胞修復抗衰老面膜，係呢個係日本嘅，咁啊呢度有10片咁多㗎，嗱10片咁多嘅。係，咁啊原價幾多？原價係98蚊，係啦。咁啊而家直播優惠咧就係89蚊，98蚊。有10片啦，圍皮差唔多8個9一片啦，係嘛？係啦。咁啊呢度有10片，呢度有10片。好，咁啊有咩作用啦？咁佢係高濃度幹細胞啦。表面再生因子啦 ，EGF 係啦，咁咧面膜有33ml 嘅精華成分嘅，咁啊質地咧係好水潤嘅，咁啊超強保水保濕修復受損嗰個皮膚啦，係嘛？咁啊用後咧嗰個皮膚咧就會有好多水分啦，就冇咁乾啦，係嘛？咁充滿水分咧，個皮膚就會有彈力啦，係嘛？將卜卜比較彈手啦，同埋會有光澤，係啦。同埋尤其是啲人搽極都係好乾啊，啲皮膚比較乾性嘅皮膚啦，比較暗啞色嘅皮膚啦，要敷多啲 mask， 等個皮膚咧就冇咁暗啞色啦，同埋多啲水分就冇咁乾啦。提升呢個肌膚嘅抗氧化啦，同埋改善係啦啲比較腦肌嘅狀況啦，係啦，加強嗰個彈力啦，加強嗰個彈力。同埋個光澤度，同埋有啲人比較有啲黃斑咁樣嘅，咁啊都可以敷多啲，咁啊可以減咗啲暗啞色啦。主要個成分咧就係人類幹細胞提取物啦，有 EGF 加快皮膚修復，係啦。咁啊有啲維生素 C 啦。維生素原 B5 美白修復嘅，係啦。
咁咧你用之前咧最好熬勻佢，等嗰啲精華咧係均勻啲鋪喺嗰個 mask 度啦。當你敷上去嘅時候，唔會話某個地方比較多精華，每個地方比較少嚇。咁所以記得，當你攞一包出嚟之後咧，咁啊總之搖一搖佢啦，等啲精華概括所有嗰個 mask， 跟住你敷上去嘅時候，所有嘅 mask 都有充滿嗰個精華啦，咁可以敷喺個面度啦，咁啊，尤其是你敷嘅時候，眼呢啲位啊，鼻呢啲位啊，口呢啲側邊角位呢度都要貼啲啦。咁因為講得嘢多或者喐得多嘅地方比較多皺紋噶嘛，係咪？咁啊，你敷嘅時候大概敷到10分鐘到啦，咁佢就乾噶啦。咁啊，大家可以敷住，係啦。咁唔好等到太乾先攞出嚟喎，知唔知啊？如果唔係呢啲精華又索晒噶啦。咁咧，所以大家記得係可以敷下啲靚 mask 啦。Hello， 有冇啲新朋友啊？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 G2 直播間嘅 KOL， 我叫做 Nini N-I-N-I， 呢個係我嘅名嘅串法 N-I-N-I， 係啦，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呢個 G2 直播間。係啦，大家如果未入我哋嗰個群嘅話咧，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入我哋嘅 WhatsApp 群嗰度啦，咁如果大家想要收到最新嘅有啲乜嘢特別優惠平靚正介紹俾大家嘅時候，或者有啲咩直播好介紹啲好新嘅產品俾大家嘅話咧，大家可以scan 個 QR code 入我哋個群組啦，係啦，咁啊即刻可以收到我哋最新嘅消息啦。咁啊，大家而家唔中意出街買嘢嘅，又要拎係嘛，又太陽曬，又落大雨咁大家可以不妨喺屋企睇下我哋嘅直播，跟住撳入我哋呢個 G2 個平台呢個 link 入邊咧，咁可以揀大家中意嘅用嘅又好，食嘅又好，係嘛？咁揀夠350蚊嘅時候，唔需要自己咁辛苦抬翻屋企，即刻我哋嘅送貨員咧會可以安排送貨去到大家嘅屋企噶啦，係咪好正咧？好，今日再介紹啲咩俾大家？大家係咪想減肥喎？想減肥喎？有啲咩好正嘅俾大家咧？我哋有呢個日本呢個日本嘅啤沙普利減肥瘦身熊仔軟糖係嘛？食軟糖呢個食軟糖都可以減肥喎，係咪而家啲嘢簡單方便係嘛？咁呢個係咩味咧？好似係橙味嘅係嘛？好似有少少橙味咁樣，係啦。咁呢度係有60 gram 嘅，60 gram。咁原價係幾多錢啊？原價我哋賣30蚊啦，係啦。而家我哋做緊直播就係24蚊啦。咁24蚊一包有60 gram 嘅，60 gram 嘅。咁呢個有啲乜嘢好處咧？咁呢個係日本紅爆嘅減肥熊仔糖喎，好似有冇食過啲叫做甘味有少少嚼口咁樣係嘛？好似啲軟糖咁樣嗰個感覺有橙味嘅邊食邊瘦係啦，大家如果嗰啲停唔到口嘅話，就話一路食一路瘦，係咪好正咧？係啊，咁呢個咧喺 Thread 同埋 IG 都好紅嘅喎，知唔知啊？咁喺社交平台啦，咁喺日本係啦，呢個減肥零食熱潮呢個熊仔甘味糖
係好 hit 㗎嚇。咁啊，今日介紹俾大家就係呢個針對嘅 BMI 偏高嘅朋友啦嚇。咁呢個小熊減肥軟糖係啦，可以試下。咁啊，個形狀係咪好得意咧？有一個熊仔喺度係嘛？個熊仔喺度係啦。咁啊，入邊咧其實佢係可以幫你燃燒啲脂肪啦，咁啊可以改善大家個 BMI 啦，係啦，減少嗰個腹部脂肪啦，機能成分有 HMPA 機能成分係啦，臨床證實有助減肥嘅。係啦，減少內臟脂肪同埋腰圍嘅。咁如果大家有大肚腩嘅，咁可以不妨試下，因為佢入邊有呢個 HMPA 機能成分嘅，係嘛？臨床證實有助減少內臟脂肪，係啦。出邊啲脂肪你可以做下運動。比較容易減啦，但係內臟脂肪就比較難搞啲，咁啊食下呢個啤熊甘味糖咧就可以喺幫助大家嚇。咁呢個可以有咩效咧？可以促進大家個新陳代謝啦，同埋穩定個血糖係啦。飯前食嚇，可以減少嗰個碳水化合物嘅吸收，所以你未食有冇麵啊飯啊之前食就最好㗎啦，係嘛？建議每日帶住一包出街，好輕鬆咧，擺喺個手袋度直接擺入口咬就得㗎啦，唔需要或者配飲水啦，好似食糖咁樣擺一粒入口即刻可以享受嗰個橙味嘅，好似軟糖嘅味係啦。咁呢個平時啦，常溫保存就已經可以啦嚇，但係就唔好擺喺陽光曬嘅地方或者好高溫嘅地方啦，唔該咪可能會溶毀咗，知唔知啊？係啦，開封後咧，盡量盡快食咗佢啦，係嘛？因為保持佢最好嘅嗰個品質。好，咁仲有啲乜嘢咧？咁冇負擔啊，甜味係啦，咁低糖啦，同埋佢低熱量嘅，減脂同時又滿足有啲大家中意擺啲嘢喺口嗰度嘅咧，咁都可以有呢個咬口個食慾個滿足。係啦，可愛甘味糖嘅造型啦，香甜口味啦，又彈好似 Q 彈口感，好食又有效嘅。日本製造，品質保證，安心食用，日常保健係啦，最佳嘅啦。咁同埋佢有呢個 HMPA 係啦，咁可以幫大家減少大家減低嗰個 BMI， 如果大家 BMI 係比較偏高嘅，想減低 BMI 嘅，呢個可以減低大家嗰個腹部脂肪同埋腰圍嘅。OK， 好，大家係咪有啲新朋友啱啱加入我哋啊 ？Hello， 你好，我係大家嘅直播主，叫做 Nini NINI， 係啦。咁大家如果有產品啱嘅話，可以撳入條 link 揀大家中意嘅產品啦。唔記得打我呢個福利喎，優惠仲有95折㗎 ，NINI 就有95折㗎啦。咁可以記得打 Nini NINI， 咁就會有平啲㗎啦。咁而家就介紹俾大家我哋呢個日本減肥甘味熊仔湯係啦，原價30蚊㗎，但係而家我哋做緊直播係24蚊嘅，所以飯前食可以幫大家減呢個脂肪。碳水化合物吸收嘅，同埋減肚腩內臟脂肪係啦，咁
幫大家呢個夏天咧着靚衫就唔使擔心有肚腩啊！好，再睇下有咩產品呢？睇下先。係啦，大家如果購買夠350蚊嘅咧，我哋就有免費運費送到大家嘅屋企，係咪好正呢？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未加入我哋呢個 WhatsApp 群嘅話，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啦。係啦，scan 入 QR code咧，如果我哋有最新嘅優惠或者有產品有啲乜嘢活動嘅話，可以即刻大家可以收到第一個訊息啦，係嘛？咁啊，好多優惠嘅。好，咁啊，大家而家我介紹我手頭上呢個係啲咩咧？就係呢個澳洲牌子Aeron 水光針精華係3ml 嘅，平時賣係28蚊，而家我哋做緊直播係14蚊嘅，係咪好抵咧？係，咁啊呢個一套入邊有5支嘅，一套有5支，係啦，咁入邊佢係有咁樣嘅包裝啦，係咪啦？係啦，3ml啊，3ml。咁呢個有啲乜嘢好處咧？我哋睇睇啊！哇，用一次就等於用咗，估下幾多塊 mask？用一次就等於用咗700塊面膜啊！哇，係咪好犀利咧？哇！如果啲超級皮膚乾咧，係咪有啲？尤其是啲濕疹我搽極都甩皮嗰啲，哇！呢個用一支就搞掂啦，係嘛？急速補水係嘛？同埋水嫩潤滑，同埋提亮皮膚嗰個顏色，係啦。大家有冇睇嗰個台灣嗰個好受歡迎嘅節目啊？女人我最愛嗰個節目啊，都有推介呢樣嘢啊嚇，係啦，時光逆轉秘密嚟㗎呢個係嘛，所以大家女士又最中意㗎啦。呢個係澳洲藥廠同埋藥妝店最熱賣嘅產品啦，澳洲製造嚇，有雪梨大學研製出嚟嘅。咁透過透析分離技術啦，將嗰個水光針功效成分玻尿酸啦、膠原蛋白等啦，係咪微分子化成為高活性嘅高活性係咩意思咧？就等呢個皮膚容易吸收。有冇試過有時大家搽啲嘢咧，搽完咧都好似仲有一陣都唔係幾吸收喎，係嘛？搽完幾分鐘就好似仲喺個面部表層，咁呢個係咩意思咧？微分子化就係佢讓嗰個分子係好大粒嘅，變咗好細粒，同埋你個皮膚係好容易吸收入去底層嗰度，係嘛？咁你敷嗎？搽呢啲精華，你都係要個皮膚吸收嘛。如果你嗰個分子咁大粒，哇！搽嚟搽去都唔吸收入個皮膚底層，即係淨係喺表面，咁冇意思咧，即係嘥錢係嘛？咁佢呢個就係等啲大分子變咗細分子嘅時候，等你皮膚比較容易吸收去到底層嘅時候，係咪可以濕潤咗大家個皮膚啊？咁就可以改善大家嗰個比較乾性嘅皮膚啦，係嘛？等我哋皮膚嗰個骨膠原都提升啦，冇咁容易鬆弛啦，嗰個皮膚就比較
緊緻啦，係嘛？咁佢會有呢個效果啦。等你嗰個骨膠原蛋白個分子嚇，咁啊會容易吸收係嘛？令到個皮膚緊緻咗。你淨係要輕輕咁樣塗喺嗰個皮膚個表面咧，咁佢就會好快容易吸收㗎。咁尤其是你有冇試過？如果你係嗰段時間個皮膚比較乾嘅時候咧，你一搽上去，你會覺得個皮膚係吉吉地、刺刺地㗎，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因為你嘅皮膚比較乾啦，同埋好似沙漠咁樣啦，係咪？有冇見到有啲海綿冇吸水咧，係好乾啲，跟住一擺水入去咧，佢就哇好快就吸啲水。咁我哋嘅皮膚就係咁啊！如果係好乾嘅時候，個分子係好細嘅時候，佢即刻可以吸收入我哋底層嘅時候咧，你就會我自己都會有感覺，好似吉吉地嗰個感覺咧。尤其是會做 facial 嘅時候，佢從我搽啲精華嘅時候咧，我皮膚有時比較乾嘅時候，哇！佢一吸收嘅時候，我感覺個皮膚係吉吉地嘅喎嚇，都會有咁嘅感覺啦嚇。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好似我咁樣係啦？咁因為佢慢慢滲透入皮膚嗰個底層入邊。咁你底層係有水分嘅時候，個皮膚表面就冇咁乾咯，係咪？係啦，咁所以佢嗰個效果係有咁樣啦，提升嗰個彈性啦，美白提亮啦，係嘛？咁如果去咗嗰黃色嗰啲淡斑啦，皮膚譬如話有啲幼紋啊，或者有啲敏感啊。同埋可以抗老啊，減少皺紋啊，同埋收縮啲毛孔啊。以前我啲鼻哥呢度啲毛孔都係好粗粒㗎，係嘛？咁啊，如果係慢慢收縮嗰個毛孔咧，收細咗咧，就會靚好多㗎啦，係嘛？唔好係好似啲豬皮咁樣，哇，好大個窿喺度係嘛？一望你個鼻塊面就係望到你個鼻，哇，個毛孔咁鬼粗，係咪好肉酸咧？係嘛？咁你又要搽啲粉底嚇，咁所以用下呢個咧，可以幫你收縮啲粗毛孔啦，等你皮膚幼滑啲啦，光澤啲啦，緊緻啲啦，彈性啊會好啲啦。咁可以試下呢度都好抵啦，14蚊啊嘛！而家我哋做緊直播，所以可以不妨試下嚇，平靚正。好，咁一盒呢度係3 ml 嘅3 ml，好，係啦，咁大家如果啱啱入嚟嘅朋友，歡迎你啊 ！Hello，係啦，今日而家都係咪飲下午茶嘅時間啊？係啊，歡迎大家入嚟我呢個 G2 直播間，我係大家嘅直播主，我叫做 Nini， 係啦，歡迎大家入嚟我哋直播間，係啦，如果揀到大家中意嘅產品嘅時候，可以打呢個優惠碼 Nini NINI 下呢個細 NINI 咧，可以仲有95折㗎，係啦，可以都可以 scan 下我哋嘅 QR code scan 下我哋 QR code 咧入個群咧，咁可以收到最新嘅消息。最近有啲咩新產品推出啊，或者有啲咩直播啊新消息啊，都可以即刻收到新信息啦，係啦。excuse me。好，咁頭先都介紹咗護膚品啦。飲啖水先，講到口都乾。大家鍾唔鍾意食甜品啊？而家介紹，哇！我哋有好多款甜品喺度啊！大家有冇煲開甜品啊？煲開而家天時熱啦，比較真係都唔想入廚房啊，係嘛？好熱辣辣，已經坐喺廳都已經流晒汗咁樣，再加埋入廚房仲要煲，係嘛？
哇！成個廚房又熱辣辣，好似焗梳拿咁樣，成頭汗，成個人都溶晒咁滯啦，係咪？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食甜品嘅唔使搞咁多嘢啦，即刻撳入我哋 G2 平台揀你中意食嘅產品就已經可以啦。買夠350蚊咧就有免運費，直接送到上門啊，係咪正咧？係啦，我哋有4款唔同嘅甜品啊！如果大家係中意食甜品嘅，不妨可以試下啦，又簡單方便。話而家啲包裝真係正啊，係嘛？哇！即刻一扭開就已經可以食得啦！哇！尤其是大家中唔中意行山㗎？哇！擺入個雪櫃冰咗佢，跟住去行山。行完山，佢係咪開始用啊？用咗咧，大家就可以，哇！真係正啊！補充體力，哇！即刻冰涼嘅甜品，即刻有得食，一拎擰開佢就已經有得食啦。咁我呢個手頭上呢個係啲咩咧？就係呢個香芋椰汁紫米露，係啦，香芋椰汁紫米露。嗱，平時出邊賣幾多錢啊？出邊賣14蚊㗎，哇，14蚊！但係而家出街飲食糖水都唔平㗎嘛，4、5、60蚊嘅都有嚇。咁而家原價係14蚊，而家今日嘅優惠係咩啊？我哋呢個 G2 直播，大家有食神啦！我哋呢個係幾多？9蚊一包啊，係咪好正咧？9蚊，係啦。大家中唔中意食芋頭味㗎？我好中意食芋頭味㗎。哇！又加埋呢個紫米露，哇！真係有補身啊。每包有150 gram 嘅，150 gram 入邊有芋頭啦，係咪？有椰汁啦，有紫米。係啦，混合一齊。哇！我最中意個感覺咧，係你食入口嗰個芋頭，如果佢係好粉啦，加埋嗰個紫米露，哇！逐粒你咬佢咧，佢好似卜卜卜卜卜個口感係咪好正咧？係啦，有冇試過呢個？係啊，好好味㗎，係啦，咁又加埋椰汁啦，好香啦，香滑啦，係嘛？咁有口感啦，嗰個紫米咧有嗰個纖維，你咬佢好似卜卜卜嗰個口感，係咪？又好似煙煙韌韌咁樣，又唔太硬，但係有嗰個彈力咁樣，係嘛？真係正啊！呢度150 gram 一包嘅，簡單方便嚇，隨時要食擺定入雪櫃，尤其是而家天氣好熱，隨時下晝哇要整包糖水咁拎出嚟，扭開佢即食，係咪已經好簡單方便啦？咁同埋如果大家係有做出邊活動嘅，去沙灘游水又好啊，行下山都擺喺個袋度冰咗佢先，跟住拎出街。等你游完水或者行完山咁上下唞嘅時候就可以拎出嚟飲啦，係咪好正咧？尤其是呢個夏天，哇！真係，平時我都唔係好食凍嘢嘅，真係熱到阿媽都認唔到啊，成個人溶晒咁滯啦，係咪？咁所以呢個甜品推介俾大家，哇！真係，而家我哋做緊呢個直播優惠9蚊咋，真係好平靚正，買多幾箱擺喺屋企，隨時隨地擺入雪櫃就有得食啦，係咪？一家大細都可以食，係嘛？我哋仲有其他款嘅喎，其他有啲咩款啊？有呢個陳皮綠豆沙，係啦，陳皮綠豆沙，大家中唔中意啊？食呢個陳皮綠豆沙嗱，都係同樣價錢啊，原價14蚊，而家我哋呢個係9蚊嘅。夏天食綠豆沙有咩好處咧？
哇！天氣係咪好熱啊？個人好燥啊！哇！呢個可以幫身體排毒㗎，好正係嘛？唔使自己煲啊，因為咧要煲到好滑咧，就要浸啦，係嘛？浸完仲要入廚房開爐煲啊！成個熱辣辣都唔想入廚房，成個桑拿咁樣係咪？所以呢個可以清毒啦。一個係用5年嘅陳皮啊，用5年嘅陳皮啦，配呢個呢個綠豆係啦，綠豆嗰個香味，又有口感，加埋有咩啊？有嗰個海帶啊，嗰個昆布喺度，成個嗰個味道又排毒啦，係嘛？又去清熱啦，係嘛？個口感真係好好味，即係耐不耐咧整包咧陳皮綠豆沙係排毒啊、排濕啊、解渴啊，哇！真係正到玩啊嚇！咁可以醒皮啊，180g 一包嘅，簡單方便嚇。好似頭先講啦，擺定幾包喺幾箱喺屋企都唔怕係嘛？擺定幾包喺個雪櫃啦係嘛？出街翻嚟哇熱辣辣，哇最正咪攞一包食啦，或者去戶外活動嘅話，或者小朋友去戶外活動嘅話，我驚肚餓係嘛？可以整一包係嘛？咁如果去行山啊，或者去戶外 picnic 野餐或者游水啊，沙灘游水，哇！你前一晚冰凍咗，成個雪條硬刮刮咁樣擺喺度，到時要飲嘅時候佢已經溶咗嘅時候，即刻可以扭，哇！凍冰冰，好味係嘛？好正，好介紹俾大家。咁大家中意有冇中意食其他啲味道啊？如果大家中意食芋頭紫麻鷺嘅，或者呢個陳皮綠豆沙嘅，我哋仲有2款其他款咯喎，係啲咩款啊？大家中意食呢個黑芝麻糊啊，啜袋呢個包裝芝麻平時原價我哋14蚊嘅，而家我哋直播間9蚊啦嚇，咁記得喺個優惠碼嗰度打我名 Nini NINI 咧就有95折㗎啦，你買夠350蚊就即刻送貨到你嘅門口嚇，唔使煩，唔使拎唔使日曬雨淋係咪？咁已經可以有咁好嘅產品即刻可以扭開就飲得同埋記得 scan 我哋嘅 QR code 入我哋個群有最新嘅消息直播消息就可以即刻送俾大家啦。咁呢個我手上呢個係啲咩甜品啊？就係黑芝麻呢個哇！平時煮又要磨，而家啲人都唔會自己煮啦呢個簡單方便係嘛？9蚊買多幾箱擺喺屋企都唔放啦係嘛？都襟擺㗎呢個。呢個係擺到2028年好似有成2年期㗎喎係嘛？所以你買成箱擺喺度係嘛？得閒就擺幾包喺個雪櫃凍冰冰係嘛？出街行山游水去戶外活動隨時拎一包出嚟補充下都好方便咁呢個黑芝麻咧，咁佢係磨到好幼滑啦，係咪？有冇好中意食黑芝麻嘅朋友啊？係啦，黑芝麻呢個係啦，佢係特別處理㗎呢個黑芝麻咧就冇啲黑即係比較苦味嗰啲冇啊，佢已經處理過㗎啦咁所以呢個芝麻咧佢係比較幼滑啦好香濃嘅係啦嗰個味道咁呢度原裝啦180唔係呢個係150g嘅150g嘅係啦150g係啦，咁可以養眼啦，令到大家皮膚靚啲啦，頭髮黑啲啦，係嘛？食乜補乜係嘛？大家都話，咁簡單方便，擺入雪櫃，
即刻攞出嚟食，又下午茶又得，係嘛？夜晚飯後甜品又得，但係都唔建議夜晚飲太多甜嘢嚇。好，下晝天氣熱整一包補充下又得，方便。咁另外啦，大家鍾唔鍾意陳皮紅豆沙？係啦，要煲到好滑嘅紅豆沙都比較難㗎嗬。但係你如果真係煲到好滑咧，真係好好味㗎，係嘛？大家有冇試過啊？都幾好味㗎。而家即係煲到出沙咁樣又滑，個口感真係好正㗎嗬。咁啊，大家可以試下我哋呢個紅豆沙，係啦。呢個紅豆沙啦，咁原價係14蚊嘅嚇，咁而家我哋直播優惠係9蚊嚇，大家9蚊啊，抵到爛啊，係嘛？出街一碗糖水都要40-50蚊啊，係嘛？而家嗰個價錢，所以9蚊平靚正，喺屋企隨時隨地可以攞嚟食，係嘛？喺戶外活動打完波可以即刻整一包，或者行山啊游完水我可以整一包，如果肚餓嘅話頂住先，係咪好正咧？咁啊呢個紅豆味啊，同埋有陳皮嘅150 gram 係啦。咁啊，所以用緊新會嘅陳皮啊，你知大家都知新會嘅陳皮係出名係咪？所以個味道會香口啲啦，入味啲啦，係嘛？所以呢個係用日本蒸煮鍋嚟加工嘅嚇，所以嗰個特別出嚟嗰個效果，個味道係唔同嘅。咁啊，個有陳皮係一粒粒咁樣啦，咁啊可以食埋嗰個紅豆個皮啦，咁啊話個感覺又有嚼口又好好味，150 gram 一包，簡單方便，擰開就可以食啦，係嘛？好正，好啦，咁我哋再睇下仲有啲咩正嘢喎？有啲咩正嘢未介紹咧？睇下先。落雞。好啦，我哋睇下，喂，大家鍾唔鍾意食鮑魚㗎？呢個叫做原貝紅燒鮑魚麵啊！大家好啊！如果大家啱啱入嚟嘅，我呢個 G2 直播間，我係今日嘅直播主啊！我叫做 Nini NINI， 我嘅名啊 NINI 嚇，唔記得打我個名喎，有95折啦，95折 NINI 細 N 嗬嚇，有95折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未加入呢個 WhatsApp 群嘅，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啦，入個群啦。咁啊，最新嘅消息，咁啊，大家就可以收到最抵嘅優惠啦。咁而家揀到大家中意嘅產品咧，夠350蚊嘅話咧，就可以免運費，係咪好正咧？係啦，咁啊頭先都介紹好多有 mask 啦，有cream 啦。有甜品啦，咁啊而家我手上呢個係啲咩咧？就係呢個原貝紅燒鮑魚麵啊，係嘛？大家鍾唔鍾意食麵啊？係啦，呢個好簡單嚇。咁啊，平時呢個出邊賣幾多錢咧？出邊賣62蚊嘅，而家G2 價係56蚊，但係而家我哋直播間嘅價咧，仲有95折嘅。咁你打我嘅名 Nini NINI 就係48蚊啊，48蚊啊，可以即刻買啦，落訂撳入去買呢個係嘛？原貝紅燒鮑魚麵簡單方便啦。嗱，呢度入邊咧，每盒有2包入邊嘅，係啦，每盒有2包，係啦，整熱咗咧，嗱你可以每包啦。擺入滾水嗰度啦，等佢熱透嘅時候
就可以食啦，或者你搣開佢擺入個煲整熱佢啦，或者你成個包裝唔需要拆咧，擺入個滾水度滾熱咗佢，咁攞嚟煮食就得噶啦，係嘛？好簡單方便。每盒有2包嘅，原價62蚊平時 G2 價係56，而家我哋係打埋我 Nini 呢個優惠碼嘅就有95折啦，就係48蚊㗎。48蚊入邊有2包，大概每包24蚊即食原貝紅燒鮑魚麵大家如果放工翻嚟好攰啦，好攰咁又唔想煮咁多嘢廚房又好熱，即刻可以擺呢個喺個滾水度啦，整熱佢就即刻可以食啦，係咪簡單方便呢？咁加大家中意食嘅材料，即刻有得開飯啦，係嘛？咁呢個係入邊咧係有110克嘅，係啦。咁麵入邊咧係有80克嘅，一個麵係80克嘅。咁鮑魚數量咧有4隻，即係等於每包入邊有2隻啦，係嘛？咁一家2口可以大家一齊食，有2隻鮑魚，每人有2隻鮑魚，係啦。咁呢個鮑魚大家如果食開咧，咁會好配埋個汁咧都好正㗎，咁咬落去好爽口啦，好彈牙啦，咁加埋嗰個麵係咪？好簡單方便。好，大家近排係咪覺得天氣好熱呢？好，介紹俾大家。哇！我哋呢個最新嘅風扇，出街係咪好熱辣辣呢？哇！真係喺屋企都熱辣辣，好似晚晚都焗燒啊！如果你唔開冷氣咧，隔離左右開晒啲冷氣，焗晒啲熱氣咧入屋咧，哇！真係喺屋企焗燒啊！晚晚都焗燒啊！成塊面都溶晒咁滯啦。咁咧唔使驚，出街咧喺屋企咧都可以有呢個牌子Machino 呢個 M102嘅多功能可以接得嘅呢個。接得嘅呢個風扇係嘛？嗱，可以咁樣，望到係啦，可以咁樣接住啦。可以再擰啦，係嘛？咁樣嗱，90度嘅。咁如果大家可以吊住嘅話，咁可以吹住自己啦，係嘛？睇唔睇到啊？擺喺個頸度吹住條頸，涼浸浸，涼浸浸，係咪好舒服咧？嗱，原價賣幾錢咧？原價係169蚊嘅原價。G2 平台我哋而家做緊直播優惠咧，149蚊嚇，幾靚啊！呢個紫色我都幾中意呢個紫色喎，咁個風。嗱，可以調校啦，呢個去到25啦，哇，可以調校去50，哇，大風好多，哇，再大啲，哇，75，係嘛？哇，可以去到100喎，聽唔聽到個聲啊？個聲，哇，真係涼浸浸喎，好正喎！如果帶出街真係好正。呢個咧你唔使擔心喎，佢係有嗰個電池量係幾多？4000 mAh 嘅喎，咁即係佢嗰個電池會比較襟啲。即係而家我啲平時出街大家係咪又拎電話啊，又拎叉電啊，又拎電池啦？咁而家又要拎埋呢個風扇，哇！個袋係咪好重啊？好多嘢要拎啊！所以咧。呢個風扇
哇，好正喎！可以調校啦，調到100嗱21呢個風就比較細啲，係啦，可以校風速啦，同埋個電池比較襟啲嚇，咁可以用得耐啲嘅嚇。咁呢個就個重量有幾多咧？有210 gram 到啦，210 gram 到，係啦，比較耐用啲。因為個電池嘅量比較大咧，咁呢個係01嘅，嗰個風速01係啦。咁大家可能可以聽到個風聲係嘛？咁再調校，哇大聲啲25係啦，25嘅，哇50嘅，聽唔聽到啊？50嗰個風速。哇！真係涼冰冰喎。嗱，呢個係75嘅，哇！真係涼浸浸喎，呢個風。哇！100係咪大風啲啊？真係好涼爽。最啱我哋呢啲行山啦嚇，我朋友係行山隊嘅嚇，246大家如果中意行山可以跟埋嚟一齊去行山。咁行山嘅可以買下呢個平靚正咁而家做緊優惠啦，149蚊平咗20蚊嘅。咁大家可以有唔同嘅彎度啦，嗱，可以咁樣扭，直吹又得，係嘛？直吹係啦，跟住吊喺個頸度咁樣彎住吹又得，係嘛？咁所以都好方便嗰個彎度啦，可以調住出街啦，排緊隊啦，企喺街度排隊係嘛？哇！又唔走得喎，天氣又熱係最啱啦，攞住個風扇吹下，同埋佢會涼浸浸嘅，哇！不知幾舒服係嘛？擺喺個office 啦係嘛？有時啲冷氣唔夠嘅，擺喺 office 咁擺下個 office 嗰度咁樣擺住吹住自己。擺喺書台啦、化妝台啦，佢個速度都幾好嘅喎，係嘛？有好多25度速度啦、75啦，去到100係嘛？頭先都有試過俾大家睇嗰個感受下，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到嗰個都有嗰個聲啦，比較嘈啲咁好方便呢個同埋佢嗰個充電嗰個。效果都好嘅襟嘅，因為佢係成4000嘅4000 mAh 嘅超大電容量咁就應該唔會用一下就冇電嗰隻啦，咁就方便大家出街排隊行下山都旅行最方便簡單容易。咁呢個149蚊咁呢個顏色又好靚啦，可以試下。好，咁大家歡迎大家嚟我哋呢個 G2 直播間，我係你嘅 KOL 直播主，我叫做 Nini NINI 係啦，咁大家揀啱嘢可以打我呢個優惠碼，打我嘅名Nini NINI 啦，咁就有9折嘅優惠啦，咁就唔記得打入埋我哋呢個QR code scan 入我哋個 WhatsApp 群組啦，咁即刻有啲新嘅優惠咁會通知大家，即時通知大家咁如果大家揀選夠350蚊嘅時候就會點免費運費，係咪好正呢？俾公司個掌聲。好啦，大家今日呢我要推介呢個係啲咩？大家中唔中意食牛啊？呢個係我哋日本嘅 A5 級嘅和牛，係啦。和牛肩胛肉眼
係啦。咁啊呢個嗱出邊原價賣幾錢啊？出邊原價賣188蚊㗎嚇。咁啊 G2 我哋呢個平台賣就196蚊。196蚊，咁而家我哋做緊直播優惠，估下幾錢呢？179蚊啊，已經可以食到咁正嘅牛扒啦，真係好厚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度都有1 cm 到啊，係嘛？係啦，1 cm 厚嘅，係嘛？靚牛咧就唔需要擺任何甜味料啊，或者加啲咩啲醬汁嗰啲嘅，咁啊即刻解凍即刻煎佢咧，哇正啦！我老公係最中意食噶啦，咁呢個係日本最高評級嘅 A5 認證嘅和牛啦，代表個肉質係嘛？嗰個色唔係見係咪好靚咧？係嘛？脂肪比例嗰個紋啦係咪好靚咧？係嘛？好高標準嘅，咁佢 A5 級別好高標準嘅呢個肩胛個部位啦，係肉眼之間最精華部分嚟嘅，係嘛？咁有呢個你見嗰個花紋係咪好靚咧？係嘛？嗰個油花紋個位，同埋你食咗嗰個口感啊，嗰個肉質啊，嗰個味道真係唔同㗎嗬！大家如果食過，真係翻尋味㗎，係啊，咁呢個嗰個入口咧，好似融化咁樣，嗰個肉會融化嘅。係啦，所以大家不妨可以試下我哋呢個牛扒啦。咁首先個牛扒提前攞出雪櫃啦，咁擺喺室溫，係啦，室溫等佢冇咁硬啦，係嘛？咁擺喺室溫等佢溶解咗，跟住用啲廚房紙啦，索咗啲血水啦，跟住就兩面關勻啦，擺啲鹽啦，撒少少鹽啦，等佢出啲味啊，係嘛？如果冇少少鹽咧，就出唔到嗰個原汁嗰個味道。咁大家如果中意食黑椒嘅，咁可以滲啲黑椒調味喺個面度啦，係嘛？咁用個平鍋係啦，大火咁整熱個鍋咧，咁等佢有少少煙啦，係嘛？咁你先擺入個鍋度。如果你唔夠熱咧，就比較難控制嗰個火同埋嗰個效果嚇。咁所以你整熱咗個鍋先，嗰個煎 pan 啦，係嘛？咁整熱咗有少少煙啦，咁大家就可以擺入嗰個鍋度啦，係啊，擺喺鍋中間。咁每面咧煎大概30秒到啦，30秒至1分鐘，睇下大家中意食幾成熟，係嘛？咁有啲人中意7成啦，有啲人中意5成啦，有啲人中意9成，咁睇下你自己。你如果中意食生啲，你咪30秒咁樣咯，咁你就轉一轉第二面啦，咁令到佢一陣比較即係熟啦，入邊中間咧嗰個就冇咁老喎，係嘛？即係咬落去就唔會咁硬啦，咁你又煎30秒啦，或者1分鐘啦，睇下你中意啦，跟住就反佢煎第二面啦，咁就。哇！真係，如果嗰個側邊有啲油脂嘅話，煎一煎佢咧，哇！又香咬落去咧，好似成個肉識得融化咁樣嘅，係嘛？所以好正啦，可以之前擺啲鹽啊，擺啲黑胡椒啦，咁帶嗰條嗰個味出嚟啊，係啦。咁你煎完起鍋之後咧。擺喺個碟度啦，係啦，擺喺個碟度啦，或者擺喺嗰個木板上邊啦，
係啦，擺5分鐘先嚇，等佢攤一攤，等啲肉汁咧係啦，重新分佈嚇，咁你先切開佢係啦，咁佢就唔會流失咗佢啦，係嘛？咁你煎完就擺5分鐘係咪先切？咁哇就正啦，擺入口哇，即係會溶嘅嗰個口感係咪好正咧？如果大家食開日本嘅 A5 牛肉嘅話，就知道呢個係正嘢啦，係嘛？咁你買咗咧，最好喺1個月內就食咗佢啦，係嘛？咁就會比較新鮮啲啦，好冇？好啦，我哋都差唔多啦，再介紹埋其他啲。Hello， 大家有冇新朋友啊？新入嚟嘅朋友，歡迎你嚟參加我哋呢個 G2 直播間啊！我係大家嘅 KOL 直播主啊，我叫做 Nini， 呢個係我嘅名 NINI。記得係啦，你揀咗任何嘢嘅時候要打呢個 Nini， 咁就另外有呢個95折㗎啦，係嘛？冇講唔係咧就嘥咗啦，係嘛？有折啊嚇 Nini 打呢個名 NINI 就有折啦。咁如果大家可以 scan 呢個WhatsApp 呢個 QR code 入我哋呢個 WhatsApp 群組。咁如果我哋有特別嘅優惠啦，或者有直播有啲推介啲新嘢俾大家，可以大家即刻收到最新嘅消息啦，係嘛？咁大家可以喺屋企喺屋企。唔使日曬雨淋啊！而家天氣哇又落雨又好熱，係嘛？都唔想出街，咁就可以屋企揀自己中意食嘅嘢、用嘅嘢。咁喺我哋嘅 G2 呢個平台，哇！我哋而家越嚟越多產品啊，用嘅有，哇 mask 又有，靚嘅有，茶嘅有，哇食又有，甜品又有，乜都有啊！即刻揀大家中意食嘅嘢、用嘅嘢，咁交350蚊嘅時候，哇點啊？免費運費啊！免費運費送到大家嘅屋企啊，係咪好正咧？我哋俾公司一個掌聲啊！有咁好嘅呢個服務啊，即刻送貨去我哋嘅屋企，唔需要我哋又擔又抬，係咪？又驚呢個天氣熱啊，買個牛扒，哇！你拎到返屋企都溶晒啦，係咪？又要即刻食喎。但係而家唔使如果買夠350蚊又送到貨去你大家門口嘅時候，可以擺入雪櫃，係嘛？可以得閒先攞出嚟，幾時食都得，係嘛？就係方便簡單。好，今日咧頭先介紹咗嗰個牛扒，我哋再睇下今日有呢個北海道四元豚豬腩片啊！大家中唔中意食豬腩片啊？係啦，係啦，北海道4元豚梅肉，係啦，腩片。咁呢個我哋賣緊幾錢啊？我睇下先。呢個我哋做緊直播優惠，65蚊嘅，65蚊嘅，係啦，65蚊。北海道嘅四元豚肉腩片啊，係啦，哇！大家如果做一浸啲肉，好似 bacon 咁樣，哇！你燒咗佢香噴噴，好正啊！而家做緊 G2 直播優惠，65蚊啊，65蚊啊！快啲嚟啊！快啲嚟啊！快啲嚟啊！係啊！呢度係有幾多咧？呢度有300 gram 嘅。
係啦，我哋有400 gram 嘅呢個係啦，可以火鍋啦，可以做火鍋啦，日式嘅生薑燒係啦，咁啊或者如果大家煮麵啊，咪落幾片啊都好正嘅，咁啊攞啲泡菜炒豬肉都得啊！攞個泡菜，如果中意食辣嘅泡菜味㗎，咁呢個炒佢都好正㗎。咁啊建議啦，大家買咗1個月內就食咗佢啦嚇。好，咁另外啦，我哋有呢個美國安格斯西啦，大家中意食牛嘅可以試下呢個無激素西啦，係72蚊嘅，咁呢個大概250 gram 以上㗎啦，係咪？見好大塊係咪？同我塊面差唔多大咯。同埋我都好厚嘅，大家睇唔睇到啊？1 cm 厚到㗎啦，睇唔睇到啊？係啦，1 cm 到，係啦。咁咧呢個係澳洲純正產地嘅牛肉啦，係嘛？好正嘅。大家食開都知道嗱，同埋呢啲油，唔好剪咗佢喎，你煎香佢，哇！一咬落去又香啦，又脆啦，即係個香味就好正啦。咁啊，同埋呢個肉質好正嘅，大家不妨試下呢個澳洲牛肉係啦。咁煎之前咧係嘛？前一晚拎落嚟下邊嗰個雪櫃嗰度啦，等佢解凍先啦，係嘛？跟住之後用啲廚房紙啦，咁啊吸咗啲血水啦，係啦，跟住整熱個鍋咧就你就可以滲啲鹽啊，滲啲黑椒喺面度啦，咁啊火夠熱，你見佢有少少煙嘅時候，咁你就夾住佢咧煎呢啲油啊，你唔需要擺其他油啊，你煎個邊咧，等佢自己嗰個油出嚟咧，咁你再煎埋個邊之後，跟住你先煎呢邊係啦。煎大概係睇下自己中意幾成熟啦，咁你1至分半鐘到啦，咁啊大家煎完一邊先煎第二邊，等佢香脆啦，咁啲油出晒嚟嘅時候，好正啊！啲牛肉會係好香味嘅，係啦，會好香，係啦，咁係啦，咁雙面都可以起咗鍋啦，煎熟咗，咁啊擺喺度，起碼5分鐘先好切開佢啦，等啲汁唔會流走啦。OK， 好正嘅。好，咁差唔多，我最後一款我哋就有呢個鮮肉小籠包，大家中唔中意食小籠包啊？呢個台柱嘅小籠包原價係32蚊32蚊，呢個我哋做緊直播28蚊啊！直播28蚊係咪好正咧？咁呢度係有300 gram 嘅300 gram， 咁大家可以擺入凍嘅時候啦，要可以攞出嚟蒸佢5至8分鐘，蒸咧就可以食得噶啦係啦，差唔多蒸佢啦，咁你蒸佢話入邊有啲湯汁係咪好正咧？一咬落去，成口都係個肉味個湯汁啊！最正食小籠包就係呢個感覺啦，係嘛？咁呢個咧係豬肉嘅豬肉餡同埋呢個高麗菜呢個餡，保鮮期去到27年㗎嚇，所以大家唔使驚，係啦。入邊呢度300 gram 啦，有12個嘅，咁大家如果唔想煮太多嘢，又唔想入廚房搞咁多嘢，呢個就開爐蒸佢啦，係啦。蒸一蒸5至8分鐘已經有得食啦，所以好正啦。
好，哇！今日介紹咗好多產品俾大家，真係好多產品喎。哇！大家記唔記到咁多啊？如果記唔到咧，可以碌翻前再睇睇，有冇啲咩產品大家 miss 咗嘅，係嘛？咁我哋有個B 集啦，補充大家嘅 B 集啦嚇，如果都可以幫助大家減壓嘅呢個平靚正啦，好抵嘅。咁我哋有呢個鮑魚原貝鮑魚麵係啦，有2包嘅，每包入邊都有2個鮑魚仔㗎，係啦。我哋有呢個風扇，天氣熱排隊可以吹一吹，係啦。咁我哋有呢個甜品啊，4款唔同甜品啊，有芋頭紫米，有黑芝麻，有紅豆、陳皮紅豆、陳皮綠豆，好好味，擺入雪櫃即刻好好味，小朋友都中意，係啦。咁自己中意揀大家中意嘅產品，係啦，買夠350蚊就免費送貨去到屋企啊！記得打我呢個優惠碼 Nini 啊，係啦，記得要 scan 埋呢個WhatsApp QR code 啦，入咗我哋呢個群咧，就有收到最新嘅消息啊！好歡迎大家今日嚟聽我呢個直播，係啦，介紹好多正產品俾大家。我都差唔多尾聲㗎啦，希望大家今日咧有好多大家中意嘅產品，好 happy， 買到 happy，冇錯啦。因為我哋嘅時間又差唔多嘅時間啦，所以大家咧如果仲未買嘢嘅話咧，記住咧點去下邊嘅連結度，然之後咧輸入 Nini 呢一個優惠碼嘅話咧，我就即刻享可以有95折㗎啦。另外記住啦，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群組，入到我哋嘅群組嘅話咧，都會有一個折扣優惠俾翻大家嘅，而且咧今日買滿咗350蚊就係免運費㗎啦，所以如果未落單嘅朋友仔，記得快啲喺我哋下邊嘅連結度咧，揀翻你自己心目中想要買嘅產品啦。係啦，多謝大家聽我嘅直播，拜拜。